Hello，大家好，Daniel 啊，我係一個住咗喺深圳咧9年嘅香港人啦。今日嚟到咧後海站嘅 D2 出口，咁啊去拍攝一間咧眼鏡店嘅。咁啊講到眼鏡店咧，我覺得大家都應該估到我去邊度噶啦。啊，冇錯啦，就係去呢個咧1.0時光啦。嗱，點解我咁中意咧去拍呢個眼鏡店咧？咁啊，其實講真，佢嗰個老闆咧係非常之厚道嘅，份人係即係人品係好好啦。咁第二，佢哋啲產品嘅質量咧係非常之唔錯嘅，同埋啲售後服務咧都做到好到位嘅。第三，地理位置方便，出關咧基本上咧每個關口都有佢嘅店鋪嘅，同埋佢哋嘅店鋪嘅執拾啊係好舒服、好乾淨、好光猛嘅，同埋啲貨咧都擺得好整齊、明碼實價。好啦，講下個線路圖啦。啱啱我就喺個地鐵站嗰度一行出嚟啦，轉個鏡頭啊，就會行到過呢個酒店裏邊嘅。咁啊個酒店咧，再一路咁樣往前行咧，2分鐘咧，去到嗰個海岸大廈咧，入去就係噶啦。大概行2分鐘到，就會嚟到我哋嘅海岸城東座啦。入去搭 lift 上到去7樓710室，就係我哋嘅1.0時光海岸城店啦。上到嚟咧7樓啦，過到嚟咧710號鋪710就係我哋嘅1.0時光啦。咁今日係一個平日嘅上晝時間啦，人少啲，咁啊舒服啲嘅。好啦，同大家介紹一下咧1.0時光先。其實佢喺美團上邊咧係有資料嘅，而且咧佢係有各樣嘅鏡片授權證書啦，保證賣嘅都係一個正品嚟嘅。而且前嗰排咧，老闆仲去咗日本咧河雅嘅工廠嗰度咧去參觀添。而對我個人而言啦，品牌有保證之餘啦，嚟到呢度係非常之舒適嘅，好光猛，而且咧擺嘅眼鏡啊、鏡架啊，全部都非常之整齊。當我想試一副眼鏡嗰陣時咧，一拎起身已經知道明碼實價係標緊幾錢啦，咩嘢材質啦。跟住同大家介紹一下咧，店鋪裏邊有啲咩品牌，就好似 Ray-Ban 呢啲咧，比較我哋香港人咧經常戴嘅牌子啦，包括一啲好經典嘅呢啲啡色啊，或者係黑色嘅大框啦。咁亦都有啲好斯文嘅呢個款式啦，係啦，咁啊亦都有啲好 classic 嘅款，跟住好似呢個歐克利嘅呢個牌子咧都有嘅，係啦，基本上咧都係我哋咧比較出名一啲牌子啦，戴開眼鏡基本都識嘅。咁啊最近咧，好似啲運動牌子咧都進軍呢個眼鏡界喎。係啦，咁啊都係出嘅款式咧比較 classic 一啲咁樣嘅，亦都有我哋一啲潮流服裝嘅牌子啦 ，Levi's 啦，係啦，呢個我就覺得幾好睇嘅，價錢都相當合理啊，咁啊390蚊。好，咁啊另外仲有啲咧同 Ray-Ban 差唔多款式嘅，係啦，上面都標好晒價錢喺度。咁跟住有啲咧鐘錶品牌咧就好似精工咧都有嘅，咁個價錢咧700零蚊一副咁樣，基本上都係咧700零到1000蚊左右嘅一個價位。咁一啲啦，好經典嘅款式咧都係啲，亦都係啲咧大啲嘅框嘅。咁啊，當然如果你想斯文啲嘅話咧，呢度有啲半框眼鏡啦。總之呢度成間鋪過千款式任你選擇嘅。咁而呢邊咧亦都有一啲咧蔡司嘅鏡框啦。除咗做鏡片之外咧，就順便做埋呢個眼鏡框啦，儲齊一套咁樣啦。咁啊，但係咧，我覺得蔡司啲鏡咧，啲鏡框都幾特別嘅啦，好似個咧藍色咧啊幾得意嘅。咁透明色嘅框係啦，咁跟住呢邊咧有一啲金絲眼鏡咁樣啦。除咗我哋見開嘅一線品牌啦，咁亦都有啲咧性價比比較高嘅國產品牌嘅。其實顏色、材質、款式咧都同啲大牌子差唔多，但係咧個價錢咧就相對更加實惠啲啦。除咗傳統嘅眼鏡咧，呢邊仲有啲好有特色嘅，唔知鏡頭裏邊咧睇唔睇得清楚？係一個咧藍色配呢個啡色咁樣嘅，係啦。咁跟住咧，亦都有一啲咧琥珀色啊，呢個咧青色搭配琥珀色啊，啲好特別顏色嘅鏡框啦。跟住入邊有啲藍色框嘅。如果追求個性嘅話咧，呢個牌子可能大家會中意嘅。跟住咧呢個牌子咧又係好特別啦，哇！全金色嗰啲鏡框，哇！呢隻戴起身一定咧會非常之搶眼啊！咁基本上咧呢一種特別鏡框啦，性價比比較高嘅國產牌子咧就200零蚊一副咁樣。咁另外呢啲好新款嘅呢啲木質框咧都係200零蚊一副嘅啫。個牌子叫千之藝，咁一啲木質框嚟嘅，都比較咧輕身啲嘅。嗱，質感咧同我哋平時戴開嗰啲鈦金屬啊或者膠架咧係完全唔一樣嘅感覺嚟嘅。因為呢個木質咧會比較厚少少啦，我個人感覺咧立體感係幾強下嘅。我揀咗幾副咧比較經典嘅款式咧，試俾大家睇睇啦。啱啱咧揀咗副咧我比較中意嘅，試俾大家睇。嗱，呢副眼鏡咧就390蚊，鈦金屬嚟嘅。因為我真係近視啦，我而家睇唔到鏡頭係點樣嘅。評論區話俾我聽呢副眼鏡 O 唔 OK 啊？我個人覺得咧好輕啦個材質啦，同埋都幾啱我嘅面型嘅，因為我面型比較細啲，我就戴唔到啲太大嗰種。
咁呢度咧亦都有個咧類似 Ray-Ban 嘅平替款啦，390蚊，都係呢個咧鈦金屬嚟嘅。咁呢個牌子叫做寶盛，原價1180啊，佢折完之後咧就390。咁當然啦，粉絲一定仲有優惠嘅，最後先講啊。嗱，大家睇下啲感覺如何啦。最後咧就揾咗呢個咧細細褲嘅，咁佢嘅材質咧就係鈦，同埋咧係有部分咧係 TR 材質，咁即係有啲膠咁樣嘅，整體都比較輕。嗱，細細褲啊，啱我嘅面型啊，感覺如何？係啦，幫大家試戴一下。上到嚟咧上千副眼鏡啊，慢慢試慢慢揀。咁喺我哋揀鏡片啊、試戴眼鏡嘅地方啦，亦都好貼心咁準備咗啲零食啦。係啦，咁啊亦見到一塊咁大嘅窗咧，望出去咧啲 view 係好舒服嘅。而且咁大塊玻璃咧，啲自然光透入嚟咧，我哋戴眼鏡試款式嗰陣時咧，咁你可以更真實咁睇到咧戴上係咩效果啦。而且我最中意嘅係佢哋竟然有塊全身大鏡，你可以整體睇到咧戴咗呢副眼鏡搭配而家你嘅衣着啊、合唔合適啊咁樣一次過睇晒啦。咁由我哋咧店長邵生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咧我哋啲驗光儀器啦，同埋一啲驗眼嘅流程啦。好，驗眼咧，呢部係日本嘅尼德克，係 check 我哋嘅近視大概度數，可以 check 出散光嘅。呢啲可以都精準 check 到我哋嘅散光軸位嗰啲。check 完呢部咧會再入驗光房再 check 過。呢部咧就係我哋嘅眼底照相機，平時咧可以過嚟配鏡嘅朋友或者帶屋企人過嚟嘅話咧，可以都驗下呢個。睇下我哋嘅眼底有冇青光眼、白內障、眼底病變嗰啲，提前預防。如果萬一真係出到有少少問題，我哋就可以即刻去醫院嗰度。係啦，就建議去醫院再進一步檢查。呢啲俾我哋提前預防嘅。咁跟住我哋驗眼啊，驗完呢兩部機就真係入去裏邊咧，再準確度大啲咁去睇一啲度數啦，係咪？依家係驗我哋嘅度數嗰啲嘅。正常咧，呢啲係 E 字表，醫院嗰啲都係咁樣 check。我哋嘅矯視力咧，正常會出到呢個1.0嘅。如果矯視力會差啲嘅咧，咁可以驗到幾多就驗唔到幾多嘅。咁 check 完度數咧，就出去試戴。如果戴得唔舒服咧，個度數會再做一步嘅調整。如果出到度數冇問題咧，咁我哋就照呢個度數去做。另外，我想問呢部蔡司儀器咧，有咩功效用途嘅？呢部係蔡司最新嘅數據定位系統嘅，叫做大手臂。個作用咧係我哋配特製鏡啊、漸進鏡啊，佢需要用到嗰啲面彎參數同埋傾斜角嗰啲參數，同埋你同佢同高嗰啲，咁就用呢部機器去照，係啦。咁照出嚟咧，我哋會參照嗰啲數據俾到廠家加工嗰啲，咁你佩戴個舒適度啊、精準度啊又會最好啲嘅，係啦，減少員工之間嘅驗光誤差嗰啲，同埋咧有個功能。係可以做到鏡片嘅辨識。如果你想做辨識鏡片啊，可以直接睇到你自己做出嚟個效果。點解我之前咧都見到上網咧好 hit 喎呢個智能眼鏡。我有個疑問就係咧，因為佢會有啲投屏喺上面噶嘛，有啲顯示啲嘢噶嘛。但係如果我有近視有散光，我配唔配得呢種眼鏡嘅咧？配到嘅，因為佢有個磁吸片，可以直接驗出度數。你揀咗做咩鏡片，個磁吸鏡片就做出嚟，直接 keep 喺上邊。咁你直接戴住就可以睇啦。呢部智能眼鏡咧係可以做到翻譯日文啊、韓文嗰啲都可以嘅，即係同人哋對話都會顯示。同埋咧有地圖導航嗰啲都有一個切鏡頭行路嗰啲嘅。需要嘅朋友咧想了解都可以過嚟嘗試嘅。店長麻煩講下咧，有啲咩嘢大牌鏡片嘅優惠啊？係我哋門店依家做嘅優惠咧。平時嘅近視嗰啲常規鏡片咧就係2.5折嘅，咁特製鏡片咧嗰啲係3折嘅。依家咧好似做開 Hoya 漸進嗰啲係特製鏡嚟嘅，咁呢啲咧依家可以直打到3折。哇，3折！之前係35嘅。係咪年底大酬賓啊？係啊，全公司都搞緊嘅。咁漸進嗰啲咧都係同之前一樣，闊度嗰啲咧睇各位嘅選擇。有藍光啦，有唔藍光啦，有變色嗰啲嘅。咁好似依家如果你做個比較實惠嘅，想試下嘅漸進啦，平平地嘅呢個基礎嘅990原價，咁我哋折完之後咧係297蚊就可以。包唔包鏡架？係鏡架另計？包鏡架嘅，有啲鏡架係送嘅。哇，咁正啊！有啲鏡架又自己揀，有啲差價係幾十蚊，有啲百幾蚊。哇，咁幾百蚊就可以有個大牌子嘅漸進鏡可以嘗試一下啦。係啦，依家其實呢個最基礎嘅漸進鏡片咧，198都做到嘅。198蚊就做到啦。係啦，咁好似其他啲咧
就打3折咁樣嘅。咁漸進咧，佢會有啲闊度可以選擇噶啦。好啲嘅級數咧，當然價錢就會稍微貴少少，但係咧你可以體驗到闊啲嘅視野。呢啲係我哋日常如果戴開好啲嘅漸進咧，就建議稍微配翻好啲嘅。如果係想做個試啤嗰啲啊，可以配啲實惠嘅。其實我如果初次試漸進鏡嘅話，都可以平平地配一副試一試。係啦，可以嘅。咁如果係配近視鏡嘅朋友啊，可以打到2.5折，咁就好抵㗎啦。比如你配 Hoya 個普通嘅，如果係80度啊，你要配個基礎嘅，呢個原價590蚊，咁我哋折完之後咧，就係147蚊半就可以配到 Hoya。147個半，係啦，就可以配到 Hoya，大牌子 Hoya，保證正貨添嘅，而且係。係啦。咁有啲鏡架又係可以送㗎嘛？有嘅，一樣。同埋咧，依家個優惠係你配鏡可以送一副太陽眼鏡、老花鏡或者太陽眼鏡2選1，真係超正真係。唔怪之你啲生意真係咁好啦，真係好實惠，你哋做嘅價錢係。係啊，咁如果係要做全視線嘅朋友啊，依視路呢個品牌咧做全視線係比較好嘅。呢個咧佢係第9代嘅變色，速度好快嘅。褪色都快啲嘅，因為你知一啲唔係咁好質量嗰啲係慢慢退就退剩一笪仔先慢慢消失埋咁樣嘅咧。係啦，呢個係唰一聲就可以變㗎啦嘛。依視路有個變色咧，高感光嘅話咧，你喺室內都可以變色嘅。哦，咁好啊呢隻。係啦，佢有啲就冇嘅，有啲高感光就可以，有啲車內都變色到嘅。係我呢間褲就係車裏邊唔識變色嘅。係有啲。所以我要夾副太陽眼鏡嘅，仲要。咁好似如果係做依視路嘅變色啊，佢呢個原價係1780。咁我哋打完折之後咧，445蚊就可以配到依視路嘅變色。哇！最新嘅，抵玩。係啦，有需要嘅朋友都可以過嚟嘅。咁我哋嘅折扣咧都係咁優惠，送嘅都有嘅。咁啊店長，咁如果我真係預算有限，仲有冇啲經濟實惠啲啊？再有國產嘅普通近視鏡啊，88蚊都配到嘅。哇！連唔連埋鏡架先800蚊？係啦。咁如果係齋老花嗰啲送嘅框啊，你唔想要，咁你配副我哋其他揀嘅送嘅框，你齋配個齋老花咧，都係88蚊都配到嘅。哇！係啦，但係有散光嗰啲就老花加散光，佢係要訂做嘅，稍微貴少少啊。咁如果係漸進咧，國產漸進咧？漸進嘅話199，即係做下試啤嗰啲。如果係嘗試下國產嗰啲變色漸進啊，都比較實惠，398蚊就配到。大牌嗰啲稍微又會有啲唔同，因為大牌個闊度啊、舒適度嗰啲都會有啲差嘅。反正過到嚟咧就可以揾店員咧詳細去了解咁樣啦。係啦，我哋都會根據你個度數啊，俾到你參考嘅，俾到你建議嘅。啱啱咧講到咧有啲牌子可以變色噶嘛，佢哋呢度咧，不過呢個就係 Hoya 嚟嘅，撳一下就散啲紫外線出嚟，跟住撳一下就咩？因為啱我已經玩過一次啦，所以咧佢哋已經變咗色啦，已經就可以咧即時睇到咧唔同顏色係有啲咩效果咯。最後麻煩店長咧講一講咧售後服務係點樣啊？喺我哋呢邊配咗鏡咧，度數1個月內30日內。如果有咩唔舒適，可以免費覆查、調整、更換一次嘅，所有門店通用嘅。咁鏡片鏡架嗰啲呢，如果係國產片，有質保6個月嘅。呢啲呢，鏡片係曲挺甩啊或者爆膜嗰啲，我哋就可以幫你免費更換一次嘅。但如果係人為啊、揭花嗰啲就唔算噶啦，係啦。咁如果係大牌呢啲鏡片呢，佢係1年嘅質保嘅。平時啊，如果係覆查度數啊、免費洗眼鏡嗰啲啊、換鼻托螺絲、腳套、防滑套嗰啲係免費嘅，邊間店都係通用嘅。咁我哋平時如果係話壓到啊，要調整眼鏡嗰啲啊，都係免費嘅，唔收費。好，咁我想問下，如果我喺度買眼鏡咧，可唔可以幫我咧直接順豐或者郵寄到去香港地址咧？可以嘅，冇問題，過500免費包郵，順豐嘅。今日節目就差唔多啦，咁啊多謝晒咧1.0時光咧同我哋咁詳細嘅一個介紹啦。其實呢個咧眼鏡店好多香港人咧都會過嚟配眼鏡嘅，我相信咧一啲都唔陌生噶啦。確實咧佢哋嘅售後服務啦，佢哋揀嘅地理位置啦，佢哋嘅款式啦，佢哋嘅品質保證啦，真係好深受我哋香港人嘅認可啊！咁啊，所以咧基本上你上到嚟咧，有一半都係香港嘅顧客咧喺度揀緊眼鏡嘅。咁所以我覺得咧返大陸配副眼鏡咧，你既可以實惠之餘，亦都可以保證到呢個眼鏡嘅質量咧。1.0時光係一個好唔錯嘅選擇嚟嘅。好啦，嗱，今期節目差唔多啦，咁我哋下期節目再有啲咩好嘢介紹俾大家啦。好，拜拜。